我哋一齊對比下啱啱。我見到咧，線仔從一開始嘅外面第二個圈圈，而家跳咗最裏邊喎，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會有呢個轉變嘅？咁即係都叫做即係一鑊，咁我嫌佢煩，我打咗一鑊咁樣，咁佢都冇嫌棄我，都叫我唔好群佢咁多，我覺得其實佢都 OK 嘅，都 OK。即係你認為線仔係一個為你着想、為你好嘅人嘅，咁佢對比其他朋友裏邊咧，佢可能係出於一個真心去對待你，所以你認為線仔係同你最親近嘅，係咪？咁我都見到咧，其實我都聽得出線仔咧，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咁佢雖然咧就好不幸啦，咁樣俾你可能有少少打咗，可能一鑊咁樣有啲不幸啦。咁但係佢都仍然去想同你繼續做朋友，去維係呢段關係。咁其實都證明咗一樣嘢，你哋段關係其實都好深厚嘅。咁可能我見到陳 Sir 而家又係升高咗喎，而大王就反而跳出咗，可唔可以講一講點解陳 Sir 會升咗？咁我覺得佢其實都，因為成日問我問題，我諗都係想關心我啫。雖然真係好煩，即係如果佢唔係我阿 Sir 打咗佢，不過我哋都關心我嘅，先真係好煩真係。咁我都聽得出，其實陳 Sir 同線仔一樣啦。雖然你一開始會對佢兩位可能會放喺一個比較愛嘅圈，覺得佢哋應該係成日哋想打攪你嘅啫。但可能其實有啲位係其實佢哋都係想出於一個心意去想去同你去維係呢段關係，亦都係出於一個心去想同你親近，去為咗你去着想，去為咗你而去即係諗一啲方法去幫助你嘅。咁啊，大王見佢落咗一格喎，可唔可以講下究竟有啲咩原因令到佢可能會變成呢一個友好朋友咧？一開始你放佢係知己喎，可唔可以介唔介意講下、分享下？其實佢好好嘅，其實，即係佢都有勸我，佢都叫我Chris 你都係冇撈啦咁樣，佢都 OK 嘅，但係佢都好嘅，佢見到我問題都關心我嘅，但係可能想佢都係，想我都係跟佢嘅，咁點都有少少階級問題咯。咁我聽得出一樣嘢，你同呢位大王係有階級嘅問題嘅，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點解你哋如果你當佢係一個朋友，點解你哋會有階級之分咧？你自己話？咁佢始終都係我大佬嚟嘅。即係佢都屬於你一個大佬嚟嘅。即係我頂撞佢咩？係咪？即係你認為咧，呢位大王係比起其他嘅呢兩位嘅其中一個大佬係更加去關心你嘅。係，咁佢成日都叫我佢都見我咁後生，不如叫我翻去讀書咁樣，係咯。即係你認為呢位大王係有真心、有真誠咁樣去對待過你。雖然你哋咁啱喺同一個圈子裏邊，但係佢都有去為你着想嘅，所以你都仍然將佢放喺一個好友嘅圈子裏邊啊？有冇理解錯？差唔多。好，咁我見到呢位傻強同牛仔都出咗框，咦？跟住係咪加咗兩位朋友仔？都係嘅。咁呢兩位都仍然都係同學。你點樣睇呢兩位同學啊？咪得閒傾兩句咯，我翻學。得閒偶爾傾兩句，傾啲無聊嘢。好。咁我問你，咁我又問啦，咁呢兩位同學
對比呢兩位好似你嘅大佬有啲咩分別？兩個咪大我哋差唔多嘅。差唔多嘅，即係同階級嘅。有咩分別咧？你認為？兩個。係啊，呢兩個圈子裏邊有咩分別咧？始終佢都玩開好 friend 咯，成日見我 WeChat 水咁樣。咁但係真係好普通咯，可能有咩事都唔真係出事唔會幫手嗰啲咯。即係你認為咧，呢兩位朋友仔只僅限於係一個共同興趣，所以先至會去傾偈一齊去玩。打交。你認為係即係一啲共同嘅目的先至會去做去見面嘅，反而你更加少去接觸呢兩位同學嘅。係啊。好，咁好啦，我想你咧 ，Chris 你幫我 keep 住呢張紙。咁我哋咧呢一個圈咧，我哋可能有機會3個月後翻嚟咧，有機會我哋再問多次，再睇下有冇啲咩轉變。但係我就咁睇咧，你啱啱一開始講到話你自己可能係一個比較小朋友，冇乜人去關注你。但係我哋不如一齊數下呢度，1、2、3、4、5、6、7，都至少有7個人喺你個朋友圈裏邊係出現到，亦都可能佢哋其實都係屬於你一個社交圈子。你其實可能你以為你自己係比較少人去關注你，但其實你有唔同嘅喺唔同嘅界別裏邊，亦都喺唔同個圈裏邊，其實都有人關注你。可能有啲人係關注嘅位置多啲，亦都有啲位置可能少啲。